頭髮唔使驚，遲來先上岸。Hello，咁多位，歡迎嚟到 Wing 嘅分析頻道。財報周咧，市場分化係非常明顯嘅。如果你對於個市場方向咧，你感覺到疑慮，唔知道手頭嘅貨應該試揸定係走，不妨耐心啲睇完呢條片，相信 Wing 嘅分析可以幫助到你。覺得有價值嘅話，記住撳個追蹤掣啦，千祈唔好走步之後嘅更新啦。咁我哋開始今日嘅分析啦。喺我哋今日分析之前，等我哋快速嘅跟蹤下我哋目前嘅一個持倉狀況。首先係2318中國平安，咁今日係佢嘅一個除淨日啊，除淨日股價係有所變動嘅，但係整體嘅我哋嘅比例，如果潛伏權嘅話係唔會太大改變，係咪啊？整體嘅浮動收益亦都話5.05%，仲有咧3908啊，3908中金公司都係有所回撤嘅，大概回撤到2.59%。仲有我哋嘅1776啊，1776回撤得較少，廣發證券整體幾多啊？係一個6.9% 嘅一個收益。咁我哋整體嘅收益咧，扣除埋我哋 SQQ 嘅12.8%，目前係回撤到1.74% 嘅，呢個係我哋嘅收益。有一個比較大嘅一個收益回撤，大概係回撤到2%左右，回撤到2%左右，但係唔係好緊要。點解？因為我哋睇嘅係唔係一個短期嘅周期，我哋睇嘅係利潤爆發周期啊嘛。我哋對於行情係有預判嘅，我哋點去睇行情？繼續嚟睇恒指。恒指今日係高開低走嘅，又一次衝擊咗咩位置啊？2354.26啊，睇起身佢衝唔上去，係咪啊？衝唔上去喺高位盤整，到咗平台位，會唔會點啊？好嚇人係咪啊？係咪好多人驚啊？但係對於我哋嘅操作毫無影響。點解話毫無影響呢？因為我哋嘅策略係咪已經預咗呢種情況？我哋嘅策略係咩？三隻大金融股睇尋日嘅市民都未到我哋嘅目標位，我哋 keep 住持倉，耐心嘅揸實貨，keep 住持倉，跟住呢，揾機會入其他嘅股。咁入咩股？入咩股我會喺後面公布俾到大家。我哋繼續嚟睇指數就可以噶啦，主要係關注恒指期貨4小時級嘅一個走勢。咁尋日嘅直播嘅時候，我同大家講過啦，佢嘅走勢我哋會睇到咩位啊？我哋嘅走勢會睇到咩位？睇到25000點。但當然佢嘅一個上升唔會話即下就上到25000點。我喺尋日嘅直播同大家講過係點啊？佢可能會回，甚至乎回得好深，因為一個痛苦嘅一個周期。我哋保持淡定，無視呢個周期，忽略咗呢啲垃圾波動。無論佢升定係跌，我哋按照我哋嘅操作策略去執行，未有危險信號發生之前，按照自己嘅節奏去操作。我哋繼續保持底倉不變嘅情況，揾加倉嘅機會。咁加咩啊？我哋今日港股嘅策略就加咩啊？加科網科網。點解加科網？我哋同今日高開好多板塊嚟睇，就可以揾到一啲線索無論係9999網易定係話9988，都係今日平均或者我哋嘅700，今日都係高開嘅。無論佢究竟係行低，我哋要知高開嘅呢個動作係一個點，係我哋支持恒指喺咩位置啊？5月7號嘅時候，我同大家講，高開係一個積極嘅信號，唔係話無論話佢行低高開低就我哋睇佢後續連續2日會否有一個進攻嘅一個態勢。呢一個5月7號嘅時候，我嘅視頻同大家講過，高開係一個積極嘅信號，因為我哋要知高開係點樣造成嘅，咩狀況會造成佢嘅高開？大資金喺盤前大額成交。撮合成交之後呢，抬高個股價，供不應求，先至會導致股價嘅一個高。咁佢點解會低行啊？可能係又多，又或者係大戶有心打壓個股價，讓佢可以低位咁入貨。
係咪？呢個都有可能性，但係冇關係。我哋按照我哋嘅節奏去揾一啲有靚位嘅股票去入貨就可以噶啦。咁美股方面，我哋仍喺度停機休息，就唔做多嘅分析。今日主要係分享到咩機會？科網嘅機會，科網股、軟件股嘅機會俾到各位。邊隻股啊？1675亞信科技。咁1675亞信科技具體嘅買位係幾多啊？具體嘅買位係幾多？我哋可以用Fibonacci Extension 嚟做一個分析。我哋可以見到黃金分隔0.618位9.455同咩位非常接近啊？各位，同佢嘅千日線牛熊線係咪非常之接近？非常之接近。而且我哋仲同大家講過，尋日直播嘅時候係咪教過大家13/21黃金交叉之後呢，係一個非常積極嘅上。同時5月6號呢一條陽燭啊，係一個好積極嘅一個信號。佢突破咗咩位？佢突破咗之前嘅平台水位。咩平台位？首先係佢呢個位置嘅價格平台，然之後呢去觀察佢突破價格平台嘅一個動作。仲有咩位？係咪之前呢一個價格平台？係咪啊？仲有呢？喺周期嚟睇係咪非常之清晰啊？佢突破咗一個關鍵嘅周線嘅平台壓力位，第二個、第三個。咁呢一個喺技術位叫咩啊？叫冰點啊，叫冰點。你見周線未？9.159呢個位置，佢突破上去之後呢，周期股價回踩到9.159呢個附近呢，就開始反彈。係咪？當佢喺價格線樓下嘅時候，股價回踩到呢個位就會下跌。呢個係一個關鍵嘅一個冰點。咁 OK， 咁我哋見到一日 K 啊，5月6號呢一條日 K 就係快速嘅突破冰點，同時配合埋我哋嘅大周期1000 MA， 我哋去入場。同時仲可以見到咩啊？佢嘅一個大嘅下降趨勢，可以見到點？佢嘅大嘅下降趨勢喺呢個價格平台度盤整之後俾突破，係咪啊？咁你嘅防守係咩啊？你嘅防守可以係咩？你嘅防守就喺呢個平台區間就可以作為你嘅一個重要嘅防守啦。就係你嘅紅色區域，就係你嘅一個重要防守。當股價有效咁跌穿呢個平台之前，跌穿呢個平台穿咗佢之前，你可以淡定嘅咁 keep 住持倉，因為佢多空博弈之後選擇出咗一個結果，可唔可以理解？咁 OK， 呢個係佢技術面嘅一個優勢。咁佢嘅基本面呢？基本面有邊啲優勢？首先係受中美科技競爭嘅一個利好。亞信科技作為國產通訊嘅一個軟件龍頭，佢會持續受益運營商供應鏈嘅一個本土化嘅趨勢。同時咧，呢間公司與阿里、火山引擎等生態夥伴嘅合作咧，都會拓寬佢嘅一個情景應用。比如話新能源汽車嘅用戶洞察，有一個差異化嘅一個競爭力。咁同時佢今日盤後9988財報發布1675有概率會受到阿里巴巴嘅財報利好嘅一個隱形嘅一個推動，有可能會導致佢嘅股價快速嘅一個上揚。呢個係一個概率事件，有概率會發生。仲有咩啊？1675佢擁有完整嘅雲網、數字以及 IT 嘅三大產品嘅一個體系，佢係完整嘅產品體系，覆蓋咗 5G 嘅智能網化、數據治理、大模型應用等領域。咁整體嚟講，佢嘅基本面都係長期會睇好嘅。咁我哋對於一個有故事可講、技術面配合嘅正股，我哋同時都睇好恒指會受到科網嘅下一輪行情嘅推動。咁我哋可唔可以佈局佢？係可以嘅。
並且我哋嘅止蝕大概會幾多？如果我哋入場喺9.45蚊附近入場，止蝕係咪就俾到佢下方？大致係8% 左右啊，8% 左右。OK，咁整體嘅股票嘅一個策略，我就擺喺咗右邊啦啊。咁我哋嘅防守區間係點啊？跌穿8.85蚊，有效咁跌穿8.85蚊，就我哋可以將平台嘅價格再收縮完，佢真係咁樣跌穿咗8.85蚊，亦即是呢一日嘅最低位。點解係呢一日嘅最低位？係因為佢嘅一個價格趨勢喺呢一日4月29號發生咗扭轉。我哋關注嘅平台位置啊，平台防守，其實事實係喺4月29號開始咗反轉，亦即是多頭進攻嘅最積極嘅位。OK， 咁我哋止蝕就俾到幾多？8.85。咁如果1675嘅股價佢跌穿咗8.85，我哋至多大概會輸一個6到7% 左右，唔會超過8%。呢個係我哋可以有一個嘅預期係咁多。OK， 咁整體嘅策略我就擺喺右邊啦，大家可以自行參考嘅。咁今日嘅內容呢，就講住咁多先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記住撳我追蹤啦，你嘅支持係我持續出片嘅動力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